日我哋就嚟到深水埗。係啊，深水埗呢個地方其實真係好多好嘢食啊！我哋就喺西九龍嘅對面呢條街，就係對面嗰間華苑冰室啦。咁佢哋呢度呢，每個月都會派飯㗎，好好喎。茶餐廳餐牌通常都好大本嘅，咁佢哋呢度就有中式早餐、西式早餐，下午茶睇落呢就係最吸引嘅，全部都係香港人好日常會食嘅嘢啊！粉麵飯、生滾湯、小食咁樣。鋪頭係中 size， 裝修就好似日常粉麵鋪咁啦。茶餐廳最講效率，所以我哋好快有得食啦。好耐都冇食過西多士啦！呢個仲要唔係普通嘅西多士，係芝士流心西多啊！賣相嚟講十分靚仔嘅。西多士一定要趁熱食咗先嘅，咁佢面頭有好大塊牛肉啦，聞落去咧都好香嘅，而且個色咧都炸得好金黃啊！摸落去隻碟都熱辣辣。西多士最緊要配糖漿啊！除咗糖漿任落，牛油都好大塊，一啲都唔孤寒啊！可以搽滿晒成塊多士。點解？咁雖然見到佢入邊咧係有芝士嘅，但係完全冇流心啊，係完全冇任何嘅流心啊，有少少失望。不過唔緊要啊，當佢西多士咁食啦。雖然佢切開係冇流心，但係呢食落去一啲都唔失望啊，因為好香啊！除咗個包炸得好香，配糖漿配牛油冇得輸啦。佢嘅芝士呢係少少鹹嘅啫，咁呢就中和咗呢一個西多士本身嘅流啊，反而啱啱呢有少少鹹鹹地呢，仲惹味。佢將芝士咧取代咗入邊嗰一層花生醬，咁雖然唔係傳統做法啦，亦都係我自己要求嘅，但係我覺得係好好食，同埋佢啲芝士入邊咧都係好多嘅。雖然唔係流出嚟，但係真係鋪滿晒。總括嚟講，呢個西多士我都係好滿意嘅，最主要就真係炸得好香，同埋好夠醬。咁下次就真係會想試翻正宗嗰一隻，睇下佢入面係咪都係咁多花生醬。總要嚟啦！端午節就快到，又係時候食靚粽啦。咁我哋今年嘅粽呢，都係一如以往咁足料，唔單止睇落賣相好，食落都好好味㗎。今年我哋仲出咗果蒸粽啊，每隻都足成斤重㗎。淨係望佢包住晒個樣，梗係唔得，一定要切開埋入邊俾大家睇。哇，撩出嚟啦！睇唔睇到幾多餡呢？唔好講咁多，5分啊！快啲落單買啦！除咗鹹粽，當然唔少得嘅就梗係有甜粽啦，一樣都係爆晒餡，包你話好味嘅。另外一款都好多人中意嘅就係我哋嘅西米豆沙粽啦，食落去呢 Q 彈 Q 彈咁，好得意㗎。依家訂全部粽都有早鳥優惠，快啲 click入網站落單啦！爭啲唔記得講，每一套都有保溫袋送㗎。跟住我哋就要試呢個豬潤麵啦，見到佢啲豬潤呢係好出名㗎。好香，好滑。即刻試下呢個先。第一次食薑味嘅公仔麵啊！呢個豬潤薑嘅湯底咧，好好味。佢完全係將
公仔麵煮咗做第二個層次，變咗一個好養生嘅感覺。咁佢塊豬潤咧就唔係切得好厚嘅啫，豬潤有4塊，切得幾粗，睇落都好大排啊！試下先，真係好爽，好滑。食到最後咧，豬潤味好濃郁出晒嚟，但係咧一啲都唔腥。大家其實睇片咧，應該都可以睇到佢係好軟，屬於好軟身嘅豬潤。佢完全唔係粉滴滴嗰啲豬潤，唔係鞋濕濕嗰啲豬潤，係真係好滑，可以做到。好爽嘅豬潤。佢嘅麵底煮得幾好嘅，唔係話太硬味炒開嗰隻。可能因為我本身好中意食薑味嘅嘢，所以我真係好欣賞佢呢一個湯底。呢個湯底食落去公仔麵完全冇任何嘅麵粉味啊！亦都唔會覺得啊，你食公仔麵你唔落嗰班味粉，唔落味精會好淡啊！係冇呢個感覺㗎，因為豬潤同埋薑本身係好濃味，佢熬出嚟嘅湯咧已經係好濃，直頭好味道咧，可以飲埋個湯。好飲，好飲呢個湯。講真，一般嘅茶餐啊，或者港式大餐啊，我都會覺得係冇乜益嘅。一般個湯底都全是味精啦，但係呢一個係，如果佢喺我屋企樓下開一間，我係日日都會食咯，好暖胃嘅食落去，亦都覺得嗰個胃口咧完全係開咗。食西多士就梗係要配紅豆冰㗎啦，佢個紅豆冰啲紅豆好甜啊！一食完咧個心情，哇，即刻好好。到好腍啊，起晒沙嗰一隻紅豆，好香㗎，再加少少椰香咧。佢杯紅豆冰個汁底咧就唔會話太甜。見到佢哋餐牌寫話呢度咖喱好出名，咁我都忍唔住叫咗兜嚟試下，我就叫咗呢一個咖喱配薄餅嘅。上碟嘅時候又係熱辣辣一塊薄餅，冇乜油感，兩邊都煎到金黃色嘅。依家搣開嚟試下先。至於兜咖喱，佢俾咗幾大兜我嘅，咁咖喱汁係屬於結身嗰一隻。係有啲辣嘅，佢嘅咖喱，一食落口嗰一下咧，首先係感覺到有少少牛腩嘅騷味，但係屬於好港式嗰一隻咖喱。好辣！點呢個汁係好好食嘅，我哋試下將嚿薯仔擺上去食先。整自製嘅薯仔咖喱薄餅三文治，好好味，好惹味啊！同埋咧，要讚一讚佢個薄餅咧，係一啲都唔油，你完全唔會見到上面有任何油，係擎出嚟啊或者點，佢就係少少乾身嘅，但係好香，啱啱好少少薄餅嘅香，配咖喱係好夾啦，真係好食。佢同泰式嘅咖喱好唔同嘅，佢係冇乜椰香嘅，基本上係香料味嘅咖喱，但係唔係好難接受重味嗰啲香料啊，係淡淡嘅咖喱味。今日埋單總共係118蚊，因為我全部嘢食都係散叫嘅。咁睇翻餐牌，其實佢唔算好貴嘅啫，而且嘢食嘅水準都好好啊。尤其是係個豬潤麵，我一定會再翻嚟試。今集就嚟到呢度，我哋下個禮拜再同大家見面，拜拜。